嗱，中年好聲音3咧，咁啊12強嘅 PK 賽咧就嚟到下半場啦。咁又輪到剩低嘅嗰7位參賽者咧，就要係進行 PK 噶啦。咁今次出場嘅咧，包括有趙俊成啦，咁就係會拍古卓文嘅唱酷愛啊，咁係張敬軒嘅歌啦。咁羅日軒咁就係譚輝智佢哋一組啦，就唱陳潔靈嘅白金升降機啦。咁仲有顏米高今次就會助力呢個單月晴，咁唱蕭敬騰嘅皮囊啊，咁其中一隻好難唱嘅歌超難嘅隻歌。咁仲有就係沈宗賢啦，中二嘅咁7強咁就會助力咧劉洋啊，咁唱庾澄慶嘅讓我一次愛過夠，咁佢哋2位都係重炮手嚟㗎。咁跟住安雅希咧就會今次係助力陳子瑩啊，咁2個都係唱得之人啦亦都把聲都係可以講古仔嘅人嚟啊。咁佢哋選唱嘅歌就係陳柏宇嘅，咁叫做你們我們啊，咁亦都係一隻比較難唱嘅歌嚟㗎。咁跟住仲有就係黃劍文咧，今次助力就係曹越啦。咁唱嘅就係陳奕迅同埋王菲啦，隻慢歌叫做因為愛情。而最後一組咧就仲有陳如飛啦，就會係助力任永健嘅。咁揀選咗張惠妹咧嘅給我感覺，咁一隻快歌嚟嘅。我係 Lily， 歡迎大家嚟到我嘅 channel， 請大家訂閱我嘅頻道，留言同埋讚好。咁有大家嘅支持就係對我最大嘅鼓勵。嗱，我較早前咧亦都提過啦今次咧睇翻個歌單咧，咁當中有2首歌至3首歌啦都其實係比較難嘅其中最難嗰隻咧應該就係蕭敬騰嘅皮囊啊咁呢隻歌係超難度高嘅一隻歌啦，同埋即係我自己覺得咧，你可以用係非主流音樂嚟到去形容呢隻歌啊。咁另外一隻都難唱嘅咧，就係陳柏宇嘅你們我們啦咁仲有張敬軒嘅酷愛。咁其實呢3隻歌都難嘅。咁酷愛點解難咧？因為隻歌佢本身嗰個音差其實都大咁所以都幾考功夫嘅。嗱，12強嘅 PK 賽咧，下半場咧亦都係播出咗啦。咁今次咧下半場咧，先前咧我覺得咧冇上半場佢哋嗰個歌單咁吸引嘅。咁但係咧，我啱啱睇完咧播出嘅下半場咧，我又覺得有驚喜喎即係同我想像嘅有少少唔同咁今次呢個下半場嘅比賽，其實我發覺原來都幾激烈嘅喎，同埋咧都冇諗到咧下半場咧原來咧都幾動感重嘅喎呢樣嘢我原先係冇估計到會係咁樣嘅。睇翻有一 team 啦黃劍文同埋曹越佢哋呢一組啦，咁就係選唱咗陳奕迅、王菲嘅因為愛情咁呢一隻歌係一隻慢歌啦原先咧我就先前咧嗰條視頻都有提過因為呢隻係慢歌，咁我自己係比較稍為有少少擔心啦，因為就驚係慢歌啦，咁其他嘅歌咁樣如果比下去之下咧，就真係覺得會唔會稍為悶咗啲咧？咁所以有啲擔心嘅。咁但係睇翻佢哋咧，黃劍文、曹越佢嘅表演咧，我都收貨喎出嚟嘅效果又幾唔錯，因為佢哋用咗一個好似類似係opera 嘅形式咧嚟到去演繹呢隻歌啦。咁所以當中少不免都係會有少少戲係啦，要做下戲咁樣嘅。咁對於曹越嚟講都係一個新嘗試啦咁我又要讚下黃劍文，佢事實上咧都真係lead得曹越幾好嘅咁所以咧曹越咧佢表現咧
都係因為有黃劍文嘅協助底下咧，咁我覺得佢其實都已經係合格有餘噶啦嚇。嗱，首先咧，阿劍文咧，其實咧一開頭一出嚟咧，其實就已經係入咗個 mood。咁我自己都好覺得好讚啊，係啊，咁啊，我覺得佢做得好好啊。就係因為佢入戲啊，咁啊，所以曹越都交到戲啦。嗱，咁但係咧就略嫌咧，曹越咧就開頭嗰把聲就覺得佢係有啲薄噶嚇，同埋就始終覺得佢唔係好穩陣咁樣樣咯嚇。咁啊，如果佢係可以再圓啲咧把聲咧，咁啊可能出嚟個效果就會好啲。咁我感覺上佢好似係因為佢薄啊，咁所以咧就變咗嗰度硬係就會差少少咯。但係整體嚟講咁啊，佢哋兩個咁啊，今次呢一個演繹嘅方式咧，我又覺得嗰個performance 咧又相當唔錯噶嚇，出嚟感覺。咁但係當然啦，咁啊始終有少少係俾劍文咧搶咗鏡嘅。嗱，咁另一組咧就係劉洋啦，同埋沈宗賢啦嚇。咁啊，佢哋兩位會唱嘅歌就係庾澄慶嘅《讓我一次愛過夠》啦嚇。嗱，兩位佢哋都係屬於係重炮手啦嚇。咁即係我初時都會覺得會唔會兩個都會好嘈咧，走埋一齊合唱一隻歌嚇。咁但係so far我又覺得佢哋又表現得都相當唔錯喎嚇。咁佢哋本身兩個把聲個聲底其實有啲分別嘅嚇。咁但係我又覺得個恰到好處喎。佢哋兩個今次呢個合唱嚇出嚟嘅效果都幾唔錯。咁都有少少驚喜喎。今次劉洋就俾我哋睇到佢另外一面喎嚇。佢今次都比較活躍啲喺個台度，因為點解都有啲台風睇下啦嚇，有支咪 stand 咁俾佢玩咁，咁佢都原來都幾識玩下㗎喎嚇。咁覺得都幾型嘅，佢加埋少少舞步咁樣啦嚇。咁所以佢同沈宗賢佢哋今次兩支大炮咧，佢一齊困埋個火花又幾好睇嘅，我覺得嚇。咁所以就佢今次個分都幾高啊。咁肥媽都係話好 enjoy 佢哋今次呢個表演啦，就係話佢哋都係同個 band 夾得好好啊。咁仲有周國峰咧，佢亦都用咩話洗衫嗰兩下手勢啊。咁即係話緊劉洋啦，佢即係玩招咪 stand 啦嚇。咁呢個形容詞都幾得意嘅嚇。咁佢哋呢次呢個組合咧，咁都算係幾爆噶啦，唱呢隻歌嚇。咁講到爆咧，咁另外仲有一 team 咧，仲爆嘅，我覺得。就係顏米高助力單月晴佢哋呢一組嚇。咁佢哋會選唱就係蕭敬騰嘅《皮囊》啦。嗱，呢首歌咧就首先就係超高難度嘅一隻歌啦嚇，亦都係真係我覺得都算係非主流嘅音樂嚟嘅。咁其實啱顏米高唱嘅嚇，因為佢把聲其實都適合唱呢類歌嚇。佢本身你知佢都其實都爆噶嘛，即係爆到噶嘛佢嚇。咁至於單月晴咧，佢都俾我感覺佢都其實型型地嘅嚇。咁睇翻佢哋嘅表現咧，我可以咁講我就如果今次下半場咧咁多位嘅參賽者咧，我就其實幾中意佢哋呢一組嘅performance嚇，比較另類啲嚇，望落都型格少少嘅佢今次呢個表演。咁顏米高直頭，我覺得我好似喺度睇緊一套舞台劇咁樣嚇。咁非常之有呢一個娛樂性同埋個可觀性都好高啊！亦都有個藝術味道響樹喎嚇。咁見到單月晴佢自己本身可能佢哋兩個佢哋出場着嘅呢套衫，我覺得亦都係好襯隻歌啦。咁可能好多嘢夾埋之後咧，我就覺得真係成晚好坦白講咧，我係其實最中意佢哋呢一個 performance 啊。咁見到現場觀眾咧，其實都係拍爛手掌㗎喎。咁當中關心妍啦，咁佢亦都係
話啦啊，單月晴佢今次都真係揾啱咗人啦，揾到一個人同佢一齊癲啊！因為呢隻歌都真係，如果揾唔到一個人同佢癲咧，好難去唱呢隻歌啊！咁確實咧，顏米高都幾搶鏡啊！喺呢隻歌入面嚇，咁啊，但係又唔等於佢會搶咗太多鏡嘅嚇，咁反而其實佢都真係幫咗啊單月晴咧，咁啊佢都好好咁樣可以投入呢隻歌，咁啊覺得佢嘅表現都會再更加放啲啦嚇。咁但係唯獨是咧就去到一個即係飆高音嗰個位咧，咁啊單月晴咧又係有個問題啦，因為佢其實就先前嘅比賽咧，亦都試過咧喺個高音嗰度咧，突然間有一下咧就叫做舐咗嘢啦嚇，嗰度即係撻咗 Q 啦，咁所以又會有影響到成首歌嘅表現嘅嚇，咁但係好就好在咧，因為呢隻歌都真係超難唱嘅，咁而佢哋兩位都困到個幾好睇嘅火花出嚟，咁所以蘇花咧又都算係幾高分㗎啦。睇得出佢哋兩個咧就為咗呢一次咧佢個參賽咧花咗好多心思喺呢隻歌上面啊，睇得出佢哋都度過啲動作啊，咁所以就已經增強咗佢今次咧呢首歌嗰個演繹嗰個可觀性啊。嗱，仲有一組咧就亦都俾到我驚喜嘅喎，咁啊就係安雅希咧，咁啊佢就助力陳子瑩啦，佢哋呢一組咧想揀選嘅歌就係陳柏宇嘅你們我們啦嚇，咁呢隻歌都係比較難唱嘅一首歌嚟㗎嚇，咁原本我都係會唔會擔心即係佢哋出嚟個效果會差咧嗱，因為咧官方網站嗰陣時有講過啦，個消息出嚟就話安雅希咧就佢即係錄影呢一輯嘅時候咧就即係病咗，咁啊失咗聲噶嘛，咁都驚住會影響個效果嘅嗱，咁但係咧我又睇翻佢哋嘅表現咧，嗱唔知點解喎，我又覺得好似係咪咁樣失聲法咧，咁又增添多咗一份好特別嘅味道喎，俾安雅希喎。咁我又出嚟又覺得，咦，我有啲起雞皮喎，聽到佢唱歌，咁跟住再加埋陳子瑩啊，咁我直頭覺得咧，我諗成晚咧應該聽得最舒服咧，確實就真係安雅希同埋陳子瑩佢哋呢一組啦。嗱，咁你聽陳子瑩唱咧，咁同頭先剛才單月晴咁樣唱咧，你都聽到係有啲分別嘅。咁確實陳子瑩佢個技巧係高少少啊嚇。咁你見到子瑩咧，佢唱歌確實係聽得舒服嘅，令人嚇。咁佢見到佢啲轉音都轉得靚啊嚇。咁其實最緊要一樣嘢咧，今次咧就嗱，我都聽到佢有少少哭腔，但係佢啲哭腔咧就恰如其分嘅，即係都襯呢隻歌啊。咁所以變咗就唔會話好似覺得即係好勉強啊咁反而咧就令到隻歌更加有味道。但係我又覺得安雅希咧真係幫咗佢好多，即係我覺得係錯有錯着㗎。即係雖然即係安雅希佢係失咗聲嘅，咁但係咧，出嚟嗰個味道咧，我又覺得係非一般啊！咁所以成隻歌出嚟咧，個感覺係好特別，咁反而亦都令到我覺得係聽得舒服啊！咁關心妍亦都好讚賞嘅話，呢隻歌確實真係好好聽。反而即係佢會用咗話聽到好似兩個怨婦喺度唱歌咁樣，咁可能係有啲誇張咗嘅嚇。咁但係就仲有張佳添啦嚇，咁佢亦都可能見到安雅希都好擔心啊，因為佢都喊咗出嚟啊，即係驚住可能會係會唔會影響到子瑩攞分咧咁樣？咁可能張佳添都見到咁樣都可能即係安慰下啦，因為覺得就係話其實係冇問題嘅，因為陳子瑩佢本身自己個技巧都已經係相當高啦嚇，咁佢可以將啲本身靚嘅音咧再整靚啲啊嘛，咁所以絕對都冇令到佢失色啊。
不過咁啊，失色嘅咧，咁啊可能啊安雅希嗰度有少少就因為即係可能失咗把聲啦嚇，咁所以變咗其實有啲音咧唔係好聽得到佢唱乜嘢嘢嚇，咁呢個都非戰之罪嘅嚇，咁即係冇人想病啦，咁佢病咗都冇辦法嘅，咁見到佢好盡力去幫阿子瑩嘅，咁啊可能就係因為咁樣可能失咗啲咁多分啦嚇，咁但係都好高分㗎啦，佢哋啊超過90分㗎。咁所以咧，阿安雅希咧，即係今次佢都托阿陳子瑩都托得幾到位噶啦。嗱，咁蘇花真係暫時之內呢4位參賽者嚇，幫佢哋助力嘅嗰幾位中二嘅畢業生咧，都確實都幾係盡忠職守喎嚇，即係恰如其分喎嚇。咁亦都幫到呢幾位參賽者啦。咁劉洋同埋陳子瑩咁佢哋兩個咧都攞多過90分嘅喎嚇，咁單月晴咧都爭少少有90啊，咁佢攞89嘅。咁至於阿曹越佢咧就攞85分啦。咁所以阿子瑩咧其實攞92咧，咁以2分之微咧暫時係落後咧阿劉洋嘅。咁劉洋係攞94分㗎。